愛一個人，只要你醒翻嘅話，咩都可以唔要㗎。若只想要被以前我同工業之間有啲咩事，我哋係會兩個人拆掂佢。依家咧，就算我係窮，我都唔會放棄我老婆。我一定唔會嫌棄你㗎。係兩公婆嚟㗎，要咁計嘅咩？到底發生咩事啊？見到面又唔知要同佢講咩。你呢套戲，我哋一定捱得過嘅。而家日子過下過下，就變翻嗰個講價。呢段時間我咪真係做得過分咗。我喺度做緊乜嘢？我平時唔開心，你都搞盡腦汁嚟氹我。呢空比我記憶中對我更加好。我正式同你道歉，對唔住，係我太衝動，為咗想證明自己想講嘅嘢，完全唔顧及你感受。其實我都有唔啱嘅，我都唔應該太過得罪。你為我改，我都為你改。我嘅女人只會得你一個。俾我揀100次，我都係你，就係唯一嘅男主角。多謝你冇抌低我。我咩？有事我點會抌低你啊？我哋唔好分開㗎。亦都冇諗過氹你笑嘅呢個任務，我承擔一世。為咗你，我都會去搏。唔會再諗住唔識。我同我老婆每一秒嘅記憶，無論係好與壞都好，都唔需要燒毀。希望水水你同公業有相親相愛，永遠拖住對方嘅手，無論遇到咩嘢困難、咩嘢風浪，都唔好放手。六月咁快咧，好掛住你。掛住你啊！就算我揾唔翻啲記憶都好啦，我仍然都係會愛上同一個人。就好似指南針咁，我發覺我個心淨係向住你一個咋。攞算啦。威肥8年前冇同你講，哈爾濱嗰場初選咧，今次落雪落馬好多，同你一齊睇。情人節快樂！